去到講意大利酒咧，我哋又唔可以唔提嘅就係 Chianti 啦，因為 Chianti 咧的而且確係全世界最 well known 嘅意大利酒。咁點解會係咁 well known 咧？因為其實個名稱好容易讀啦，我諗大家無論係任何一個國家嘅人接觸過呢個字之後咧，都好容易了解 Chianti。再者咧，就係當其時當呢個大英帝國非常之輝煌嘅時間咧 ，Chianti 基本上都係跟住佢哋咧，係全世界都俾人認識到嘅。咁所以咧，後來咧喺意大利好多地方咧，因為佢哋想容易銷售佢哋嘅葡萄酒咧，都改咗佢哋嘅葡萄酒叫做 Chianti。咁但實質上咧，到最後揾翻出嚟咧，真正叫 Chianti 嘅只係得一個 town， 就喺呢個 Toscana， 即係 Tuscany 裏邊咧，只有呢一個咁樣嘅地方叫 Chianti 嘅。咁啊，到最後咧，所以喺 Chianti 嘅世界裏邊咧，改咗加咗個名稱落去，就叫做 Chianti Classico。所以嗱，喺現時鏡頭上高右手邊嘅咧，就是、一啲我哋統稱嘅 Chianti 嘅酒；而喺我哋嘅鏡頭嘅左手邊呢邊咧，就是、全部一啲叫 Chianti Classico 嘅酒。即係話講咧，個 Classico 意思即係真真正正喺個最原始嘅嗰個鎮裏邊叫 Chianti 咧，所周圍嘅葡萄園種植生產出嚟嘅咧，只可以叫做 Chianti Classico 啦。所以咧，佢喺現時嘅意大利酒裏邊咧，有一個超然嘅地位嘅。再者咧，一個非常特色特別嘅咧，就係佢呢個叫做 Black Rooster， 咁呢一個咧係黑色松雞嘅一個咁樣嘅酒標咧，就係佢哋嘅指定性嘅酒標嚟嘅。而呢個酒標咧，新派嘅酒標咧，仲係2013年開始至使用嘅。咁我哋除咗認知到咧 ，Chianti 有 Chianti Provence 或者 Chianti Classico 之外咧，另外仲可以睇到佢哋嘅等級噶。佢好似喺呢三瓶嘅葡萄酒裏邊咧，你會見到嗱呢一支咧就係 Chianti Classico， 就咁普通嘅村莊級嘅酒。咁跟住中間呢一瓶咧就叫 Chianti Classico Reserva。Reserva 嘅意思咧就即係佢經過一個好嚴謹嘅橡木隱藏過程，達到呢一個品質嘅提升。所以咧，一般嚟講，呢個嘅品質一定會係優勝少少啦。咁然後跟住咧，去到呢個咧，亦都係啱啱喺2013年開始轉呢個 logo 嘅時間咧，再用埋嘅一個新嘅等級指標，就叫 Gran Selezione。喺成個意大利嘅酒品裏邊咧，係 Chianti 第一個 Chianti Classico 第一個咧擁有呢一個 Gran Selezione 呢個咁樣嘅等級嘅。換句話講咧，佢就係喺無論葡萄嘅挑選啦，橡木桶的挑選，所有東西都是做到盡善盡美為止，這樣的。那希望將來大家去認識 Chianti 的時間，起碼見到這些酒標，知道分別分野在哪裡。